星期日呢，咁我唔做嘢噶啦，咁攞個手機喺度講下嘢啊，因為冇人同我講嘢，所以我只能自己同自己講。有好多朋友問我呢，即係話喂，你出嚟，你哋啲工廠啊，出嚟泰國、越南、馬來西亞、柬埔寨地方咁，係咪好容易啊？咁，喂大佬，點會容易啊？你除咗自己嗰個固定資產嘅投資，你啲員工啊肯唔肯過嚟係一個問題啊。仲有一個就係話呢度本地係有一個百分比嘅。你如果唔本地採購，你冇超過佢當地要求嗰個百分比，你純粹做轉口貿易嘅話，我換咗個箱包裝箱貼咗中國製造改成泰國製造，你就想蒙混過關啊？罰死你啊！好多公司呢，其實搏懵咁喺度轉啲法律空子，我諗住我將個標籤換咗就算數。喂大佬，你咁搏得短期啦，即係1-2年你可能蒙混過關係 OK 嘅，但係你長期點可能做壞事冇人知㗎？佢海關一查有啲咩？而家係用 AI 嚟偵測㗎嘛，佢唔需要人工嚟幫你查㗎嘛。佢覺得呢個工廠嘅企業嘅數據，佢成立得咁快，但係聲佢就已經咁多貨櫃又走去嗰度啦。大佬，人哋嗰啲 AI 去判斷到一種奇怪啦，咁佢嘅數據自動就產生敏感，咁然後呢，佢就會查你㗎啦。查返轉頭啊，好多渠道查。呢個世界做壞事呢，點可能會冇人知啫？一查一連串連鎖反應，你所有嘢都出晒嚟啦。你原來你唔係滿足當地採購嘅百分比嘅，即係舉個例子啊，如果某啲地方佢某個行業啊，咁佢係要求35%，本地採購35%嚇。咁如果你唔係滿足到你個所有成本構成冇滿足呢個35%嘅話，你隨便咁你將你嘅投資，機器搬過嚟，模具搬過嚟，幫我搬過嚟咁就算咯。哇，大佬講，你估買菜咁簡單咩？你要計成本核算㗎。你本地採購每一個零部件，你點樣可以達到嗰35%啊？好容易可以查到出嚟㗎啦。你做貓膩，你做手腳真係咁容易啊？唔會㗎，好多蛛絲馬跡就可以捉到呢間工廠。所以呢，做任何事呢，冇諗住話shortcut 啦，轉空子啦嚇，我轉口貿易啦。好多人成功嘅，不過成功短期咯。但係你話長遠去做生意，你玩啲咁嘅嘢，玩死自己啦。最近有啲博主呢講話，義烏嗰邊呢啲工廠創作出一個好好嘅方法，就一把鉸剪可以將佢拆分為一半就係產品嘅加工貿易，一半呢就係知識產權貿易。有啲甚至拆分到呢 3D 打印技術都係知識產權啦。其實就係拆分知識產權同埋佢實際嘅貨物嘅金額啦，即係將佢分成兩半，咁變咗呢啲係任你講嘅啫。知識產權個比例可能係好大㗎嘛，咁你貨物貿易個比例可能好細，咁佢關稅譬如話原先係100蚊嘅鉸剪，知識產權嗰個服務貿易嗰部分唔徵關稅嘅，可能係佔咗一半。咁貨物實質嘅價值係一半咁查到啲海關傻晒，因為佢話又 3D 打印技術又認證安全認證嘅費用咁嗰啲係唔徵關稅嘅。啲咩認證費用嗰啲其實好大㗎嘛，佔嗰個總體嘅產品成本好大。唔徵關稅嗰部分，咁海關咪要查咯。你呢個比例構成啱唔啱啊？咁佢有咁多人手咩？你假如你幾億個櫃入緊口下，咁佢有幾多個海關嘅人員去 check 你嗰啲貨，去 approve 啊？話如果全中國嘅貿易嘅啲貨物都係咁樣拆分嘅話，咪做死佢哋。咁海關係冇辦法有足夠嘅人手嚟去辨認你呢個成本構成啱唔啱噶嘛？佢唔會隨便彈翻轉頭話你唔得，
就唔得。咁但係實質上佢可能個成本構成係真係啱嘅喎，因為有知識產權部分其實對好多嘅產品可能構成真係比例好大嘅。哇！咁咪做死佢？我具體唔知道啊。我自己感覺咧又好得意咯，所以我發咗俾圈內嘅一啲朋友咁啊，睇下佢哋嘅意見係乜嘢啦。咁個人感覺啦，其實呢啲嘢最緊要係你嘅客戶嗰邊同唔同意。你如果有足夠嘅數據同埋足夠嘅資料證實你唔係造假嘅，係真實成本嘅，你嘅知識同埋個技術服務啊，嗰個成本構成真係佔有咁大嘅一個比例嘅話，咁你唔係造假㗎，你講得過去㗎嘛？問題你客戶同意同唔同意啊？如果同意咪 work 咯，都幾好玩啊！呢一個拆樂高好似樂高拆解嘅呢種方式，真係我今日先睇到，又覺得幾得意，所以分享俾大家討論下咯。如果係譬如話進口商啦，因為其實進口商係好鬼憎嗰個金毛噶嘛，阿朗伯啦，即係好憎佢噶嘛。喂，你搞啲咁嘅搞震，搞到本來咁好嘅生意，咁啊搞成咁樣。咁如果進口商係同意啦，或者係嗰邊啲零售商同意呢種方式嘅話，大家齊心協力，將呢一個細分，將呢個產品佢個成本構成去細分化。哇！喂，我認證費，仲有佢個審核費、個驗廠費、測試費、驗貨費，有好多工作其實係服務貿易方面嘅喎。你如果話真係呢件衫，佢真正佢就係靠原材料做出嚟呢一個過程，呢個 manufacturer 呢一個過程嘅話，生產過程嘅話，呢個比例其實真係佔好細嘅喎。咁如果大家啲大佬美國嗰邊啲大佬同埋呢邊啲老闆大佬，大家達成一致意見，我就將呢個產品去拆分佢個成本構成，就係可以咁樣報服務貿易同埋嗰個商品貿易拆分。喂，得㗎喎，但係一定要齊心協力咯，即係唔好話你正規就係以一個成本嚟計，然後另外一邊呢就講話我拆分，咁佢海關，咁佢對於你呢啲一次性報嘅，佢即刻通行放貨。另外嗰啲你如果有拆分呢，我咪拖你咯，我放你啲產品喺海關，我查到夠為止，我問到夠，我攞文件攞到夠為止先放行，咁又可能拖咗啲時間㗎喎。所以具體嘅操作呢，其實最好都係了解下真正成功落地到嘅嗰啲義烏企業，佢哋係咪真係可以成功咁樣做呢？即係呢個係好值得探討，好值得去了解啊！